各位中意煲靚湯、養好身嘅網友，大家好！今集煲嘅除咗可以一湯兩食之外呢，仲可以一邊強身、一邊去濕、一邊養埋肝添㗎。咁究竟有冇咁犀利？係咪真係咁好飲？又俾唔俾到驚喜你呢？咁睇完條片呢，你就會知點解㗎啦。咁如果認為影片好睇、食譜又幫到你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就能夠廣結善緣㗎啦。仲有記住啊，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點會唔好飲啊？我覺得咧啱飲咗2啖啊，越飲越好飲啊！你睇下啊，同埋我哋有咁呢啲咧就係好飲嘅元素嚟㗎啦。好啦，話咁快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咁要煲呢款湯煲得好飲好食嘅話呢，第一時間我哋要買翻半隻雞先。咁呢半隻雞呢，我哋要選購嘅呢，就係要買啲後生嘅雞，因為呢，佢會耐火啲，同埋燥少少，咁樣呢，先至啱呢款湯嗰個和翻呢個湯嗰個，唔會話太寒咁樣樣啦。咁一陣都會講多少少嘅。我哋買咗隻雞先啦。有劈開有唔劈開，你今次想食咩雞？有白色、有黃色、有黑色。白色咁我話煲湯，點賣㗎呢隻？半隻60，一隻就82。我要半隻啊！半隻，呢係清遠雞係嘛？係清遠雞，得唔使斬？唔使斬啦，唔該。咦，有得買淨雞殼喎，幾好喎！有時啲雞殼幾有用。好，唔該你。之後咧，仲有咩賣啊？哇！你睇有幾隻款啊？有妃子笑啦，有糯米糍啦。蛋啊，好大個。你話要咩蛋啊？蛋。係啊，冇啊，要預定。呢度有喎，要預訂，你一訂訂得多。而家未係時候，摘翻個吉日先好冇？摘個吉日等你去。訂已經好好㗎啦。吉日你醫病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！嗱，今集呢款湯咧可以多材料，又可以少材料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你想個效果好啊，梗係落足啲材料啦。不過放心一樣嘢，無論你多材料或者係少材料咧，個味道咧都一樣咁好嘅。嗱，首先啦，我哋即刻講下呢3款嘢先。呢個係個基礎嚟嘅。咁啊，選材好緊要。呢次我哋用嘅係一隻比較後生嘅雞。咁呢隻雞咧都好特別嘅。咁特別喺邊度咧？嗱，半隻雞，咁我哋都係揾啲鹽啦，散咗佢，盡可能避走你嘅油。咁啊，如果你想健康啲嘅話，記得搣咗呢陣皮佢就更加之好。但係如果你想隻雞咧香咧，煲出嚟啲湯一定係留翻啲雞皮嘅。咁啊，最緊要係搣走晒呢啲雞劈劈嘅油啊，呢啲你都甚至乎可以切埋佢就更加之好啦。呢啲雞尾咯，我哋叫做 OK 嗱，咁啊洗乾淨晒。咁呢隻雞特別喺邊度咧？一嚟佢就係一隻後生雞啦，後生雞咧就會燥少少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嗱，見到啦。咁佢咧好得意喎，大家有冇見過咧？喺隻雞腳裏邊咧有隻腳環嘅。咁啊，你以為係可能係清遠雞有個清遠雞環咧？點解知唔係喎？咁佢係咩咧？呢一隻咧原來就叫做龍鳳胎喎。咁佢唔係膠嚟嘅，好搞笑啊！咁啊，剪咗佢之後咧，記得咧就擺埋一邊啦，都係俾大家睇下有冇見過啲咁嘅嘢先啦。嗱，之後我哋處理呢隻雞啦，處理啲雞有啲咩最緊要咧？一如既往，逢係我哋呢啲叫冰鮮雞咧，都非常之咁乾淨同新鮮嘅。咁我就不嬲咧，都唔會話用滾水落去幫佢出水啊，只會飛水。係啊，除非你啲急凍雞啊、好曳嘅雞咧，先至會由0至1咁去出咯。咁我哋目的你睇下，雞嗰個出水咧，只需要好輕輕，佢啲血水咧唔會話好濁嘅，所以我哋根本都唔需要話滾佢咁耐啊，出走晒佢啲營養咁啊。嗱，輕輕拖一拖佢，開始咧變色咧，我哋已經可以倒得噶啦。所以有時啲料咧又未必下下都點解咧仔你又下下都要用凍水嚟出水，又用熱水嚟出水咁樣樣？咁其實都有少少原因嘅。之後啦，介紹啲咩嘢咧？我隔起咗呢個先，順便用埋呢度俾大家睇。想煲湯煲得好飲，我哋咧一定要將呢啲比較上係泥嘅成分比較多嘅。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就係大家都好中意佢嘅椰子味嘅五指毛桃。咁啊，有啲網友啦，之前就話過啦，中意啲粗身嘅。咁我呢隻咧就係幼身嘅。咁我哋家傳咧不嬲都話幼身啲同埋香啲嗰啲咧就係靚嘅嘢啦。係因為佢話夠老身啊，啲根夠幼啊嘛。咁啊，你自己中意用粗又好，幼又好。但我哋一如既往咧，逢係嚟嘅嘢都要飛一飛水咁啊。咁我順手落埋落去啦。咁呢個你想好飲，你可以落大半包落去嘅。呢個大家都好熟悉啦。咁係咩嚟咧？咁佢就係一個
叫海底椰啦，咁啊順手咧都叫拖一拖水，係啊，咁你煲湯咧先至會更加之好飲啊，因為有陣泥味噶嘛啲根，咁啊幾秒鐘養開佢，叫做基本殺一殺佢啲泥味，已經可以夾翻起噶啦。嗱，就咁拖一拖咧，已經聞到佢啲椰香味出晒嚟，咁你諗都諗到呢款湯咧一定好飲噶啦。跟手當然就已經煲得啦。咁呢次咧，我哋擺咗呢啲咁嘅五指毛桃喺底度先，咁佢會容易啲出味啦。咁啊落埋呢啲比較難去出味嘅乾製品，跟住咧先落埋隻雞，咁樣咧你就會容易啲揾翻隻雞嘅啦。OK 嗱，咁啊煎住佢好靚咁，咁你想食翻佢都容易啲啊嘛。咁啊之後又係加水啦，加咗佢大概係1大半度先嘅。咁水量咧就大概去到上面粒的咁上下啦，因為煎咗啲五指毛桃咧比較難浸得個面。咁啊，而我呢個煲咧就係5公升煲嚟嘅，咁啊應該咧都啱晒一家4口嘅人飲嘅。一邊等水滾，一邊咧就介紹埋今集呢款湯嘅一啲加強湯料先。嗱，呢款係咩嚟咧？好多人都會認識㗎啦，赤小豆同扁豆，咁啊唔講咁多啦，亦都係一啲去濕料啊。咁啊每樣嘢一手大概係20-30克咁上下。浸嘅時候有咩留意？越早浸越好。我呢度咧浸咗成2個鐘頭都仲係硬硬地嘅，咁啊浸得耐啲，咁就容易啲出味啊嘛。大路嘅嘢介紹完之後咧，就到啲細路丁咁多嘢啦。咁係咩咧？四方形呢一隻，哇勁抽啊！支鏡都唔同咗，唔緊要。嗱呢一隻咧叫做茯苓，茯苓咧其實你用一隻就 O K 啊。咁茯苓咧就唔同於土茯苓嘅喎，因為咧茯苓咧就係要嚟去濕啦，咁而土茯苓咧就要嚟解埋毒咁樣樣，所以係2樣嘢嚟嘅。咁我哋咧想輕強啲嘅，其實你落呢一隻赤小豆、扁豆加埋呢個茯苓咧，已經可以完成咗嘅咯喎。咁大概個份量咧亦都係啦。30克左右啦，即係每樣少少。呢啲咧就係我哋之前煲親嗰啲湯咧都有落過介紹過嘅。咁呢隻四四方方嘅就叫做茯苓啦。咁另一隻咧我哋加強咯喎，呢個係大路嘅三寶。加強嘅我哋有咩咧？有土茯苓。土茯苓嘅就係呢啲啦，比較薄身啲、闊啲咁嘅，個效果咧就會加埋呢一個解毒嘅作用啦。咁另外咧仲有一隻細隻啲嘅，咁啊呢啲係咩咧？呢個就好緊要啊！呢個咧就唔係去濕咁簡單啊。咁牛大力咧都算係一種傳統嘅中藥材啊，要嚟強筋活絡啦、舒筋解痛、補虛潤肺、養腎補虛、清熱解毒、化濕等等嘅。咁啊落翻每樣大概係30克左右，因為牛大力咧就可以保住嚟去濕咁樣樣。另外一樣嘢咧，呢一個咧就叫做咩咧？叫做葛根。咁呢啲葛根咧就係要嚟清熱解毒啦、生津止渴啦，所以喺夏天咧就好啱要嚟保濕啦，同埋佢有抗炎同埋抗氧化嘅效果㗎。咁我哋就一次過加埋落去呢一度。咁你見到佢咧呢啲話明葛根咧，亦都係有啲泥嘅味道啦。所以我哋逢係有泥味嘅嘢咧，我哋最好都係又係揾啲熱水啊過一過佢就 O K 啦。咁同埋啦，而我哋加咗咁多呢啲中藥材咧，我哋要和一和啲藥性咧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都會落翻啲椰棗啦，又或者係金絲蜜棗落去，中和下啲藥性。咁呢度咧分別有2隻，一隻咧就叫低糖啲嘅，呢隻就椰棗啦，呢隻就叫金絲蜜棗，呢隻甜些少嘅。咁由於我哋咧想佢個湯更加啲甜潤咧，就會加埋呢2樣嘢落去咯。嗱，仲有一樣嘢咧，我哋之後先講，咁啊即刻咧加埋啲材料落去呢一煲湯度先，都係攞佢慳下時間啊嘛。而家個味道咧已經出咗嚟，有啲椰子味啊！所以如果你係中意飲椰子雞湯咧，不妨用呢個底，咁啊加翻些少食材嗰啲中藥材咧，咁啊更加之好飲。咁我哋咧加晒落去之後，例牌咧我哋逢係有多中藥嘅嘢咧，我哋一般咧都要煲幾耐咧，就煲耐啲，起碼咧都煲90分鐘以上嘅，個半鐘頭就算啦。呢堆材料都仲未夠氣肉嘅，就嚟介紹下今集嘅主角。咁呢啲係咩嚟？有冇人識咧？咁啊好幼嫩啦。咁呢啲咧就叫做養肝草啊，肝臟個肝啊。咁啊又或者叫做仙鶴草啊、白鶴靈芝咧，都會有人咁講嘅。不過呢啲咧屬於一啲平價嘅靈芝，亦都冇乜咁多人識咧，就所以介紹俾大家啦。咁呢啲乾草咧，我哋今次4人份量咧，大概用2紮到，唔係我講㗎，俾啲堅嘢俾大家睇啊。
呢啲藥包就喺啲藥房度賣俾大家睇嘅，特登。咁我原包咧都未開，咁人哋咧個名都寫到明啦，叫養肝嘅甘草。咁啊要嚟燉啦，咁鮮味就係回甘嘅。咁但係多數咧，逢係呢啲有清熱解毒嘅效果咧，多數都係涼嘅。所以我哋煲呢煲湯咧，就用翻一隻後生啲嘅雞，就係要嚟和翻呢啲咁涼嘅一啲藥材啦。咁呢啲咧就寫到明啊，4個人2個小隻。咁無論你用老母雞啊，或者係豬啊、湯骨、乳鴿咧都 OK。咁我哋咧都會睇到佢點樣教我哋啦。好多時候都係咁嘅。逢係某一啲藥材，例如係一啲花旗參咧，就係會揮發啊。一水滾抌落去一陣咧就好攞翻出嚟，唔可以長期火嘅。咁人哋呢個咧就講到明啊，20分鐘先加入去。咁我哋大概咧15至20分鐘先加落去。咁用嘅時候點用咧？一般咧嗱，呢啲咁幼嫩嘅嘢咧，好容易出味嘅。所以我哋咧最好咧都係揾翻啲水浸一浸去洗一洗佢啦。或者你想好啲嘅，就落少少鹽落去散一散一啲嘅根味啦。我就唔建議揾熱水嚟出水，除非咧點樣咧？你聞一聞落去有刺鼻嘅感覺咧，你就真係要浸佢耐啲，或者揾啲熱水去出水。嗱，咁我哋又認識多一樣嘢。咁大家最關心嘅咧，喂，呢啲叫做養肝甘草幾錢咧？30蚊就有呢一包。呢一包幾多咧？就有4紮噶啦，唔止啊，有10紮添啊，2層嘅。如果你一家4口嘅話咧，就用到5次，只需要30蚊。咁啊，記得咧就去藥房嗰度去問一問有冇養肝草買啊！咁啊，希望大家買到啦。嗱，咁我哋臨尾多20分鐘左右先加埋落去。咁我哋呢款湯咧，基本上都完成噶啦。咁我哋一陣再見啦。好啦，眨下眼又90分鐘啦。留意下款湯先。嗱，啲水咧已經係乾咗少少啊。因為咧頭先咧我喺中途咧，由於我哋有啲豆咧都有啲受水嘅成分啊，所以咧大家記得小心煲乾水啊。咁現場嚟講咧就都幾 fresh 喎，聞到嗰啲鮮草嘅味道啊嚇。嗱咁啊睇下隻雞啊，咁啊起碼叫做有隻雞食。咦咁好嘅，幫我做埋嗰個晾住到90度喎，幾好啊！嗱隻雞原封不動，我哋跟住啲次序落咧就有呢個效果咯。咁啲湯色都好靚。雞湯嘅味道咧都有嘅，紅紅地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一款嘅五子無圖去濕護肝湯啦。咁啊，中意食譜記得俾我 like 分享埋俾朋友。咁大家咧喺幾時都好啦，都可以保護住個肝臟咧。咁排毒或者解毒嘅能力咧，都會非常之咁好同埋有益噶。咁啊，飲翻啖先咯喎。一啲藥材味都冇，有陣新鮮嘅草味，好好飲。係啦，咁啊有機會試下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今次呢隻雞真係好型啊！我啲靚鹽射咗落去咧，變咗金色嘅一啲經典嘅雞湯。其實款湯咧好靚喎，攞埋呢一啲養肝草出嚟咧，個顏色真係好靚好靚。同埋咧，你見到我哋呢啲海底椰點會唔好飲啊？我覺得咧啱飲咗2啖啊，越飲越好飲啊！你睇下，同埋我哋有少少雞皮咧，就可以做到少少嘅油光。咁呢啲咧就係好飲嘅元素嚟㗎啦。放心啦，真係一啲藥味都唔會有，好好飲，越飲越好飲添。快啲試下，試完留言話我聽啱唔啱你口味啦。拜拜啦〜